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真 channel，我係曾志謙。今日我哋嚟玩最佳球會。咁呢一隻 game 咧，退咗役同未退役嘅球員咧，都喺裏面嘅。咁我哋而家就立即入去玩啦 ，Let's go！呢度就見到好多啦。咁呢度就可以設計我個隊徽啦，有唔同嘅圖形啦。咁我睇到呢度好多圖形自己揀嘅。呢個係圖標啊，我哋揀咗一個抽射埋去嘅。跟住我可以揀個顏色啦，想自己設計啊。跟住呢個可以揀自己中意嘅球隊，例如皇馬、曼聯啊、利物浦啊呢啲等等啦。咁你揀完之後呢，就睇一睇啦。呢一度呢，就可以揀你自己講嘢嘅時候個背景係點啊？喺個草皮嘅呢一個，呢個就用錢買嘅，就係買呢啲球徽嘅。咁你唔想喎？咁你咪同埋好難先攞到呢啲錢，呢啲就係舉牌用嘅，有好多，但係都係要好難攞到呢啲錢，所以咧盡量唔好買啦。而呢度就係啲球衣啊，咁呢度你睇到啦。咁我哋就睇我嗰場個球衣啊，即係主隊球衣，有贊助商啦，跟住又有啲自己揀圖案啦，又可以揀顏色啦。咁我哋睇下客隊就係呢件冇贊助商，有圖案嘅，都可以自己揀，都有顏色自己揀嘅咩色嘅。咁你睇下呢度就可以設計自己個足球場係點㗎啦。咁你睇下呢個就係個足球場啦，跟住又可以揀草皮啦，跟住之後就係舉牌嘅圖案咁啦，同埋顏色啦。舉牌嘅圖案顏色，又可以揀地下嘅圖案顏色啦。咁我揀啲藍色，因為我覺得藍色靚啦。咁呢度又有得舉牌啦，有得自己揀北岸台同南岸台舉邊隻牌嘅。你睇到呢度就係咁多。咁呢個就係鼓勵嘅説話啦，但係你好多都落咗，你要去到好高呢先得嘅。咁你睇到啦。咁我哋就嚟一場比賽啦。好，一個開波。頂頭鎚攞到個波 ，WiFi 咁差嘅，咩料啊？好，跑，觀察緊隊友嘅走位，選擇緊進攻嘅方向。俾人搶到，波啊！OK，做咩行自己嗰邊，自己隊嗰邊？傻仔！好。傳翻再傳 B， 好嘅攞到，又俾第二度攞翻，不過可惜攞到啦，但係都又俾第二度攞翻，攞唔到，又攞唔到，進攻啦，但係一個射波唔中，咁你個長傳定係短傳呢？長傳，再傳。再頂頭鎚，再傳。哇！轉守為攻，一氣呵成啊！好入跑啊！射波，封住對方嘅射門，射唔中。哇！呢球好險啊！點解2-0就係因為一開始咧就俾2-0我一開始嘅，3-0嘅話咧你就已經可以 skip 㗎。咁如果你俾人入咗球喎，就要4-1咯，如此類推。好啦，進攻啦，傳波。嚟一個傳波，攞到，好射波唔中，再射一球，入波 ，C 朗拿度 ，Let's go！ 好啦，我哋太勁啦，可以拋離對手啦，呢一度就係我哋嘅。攞到嘅獎勵啦，咁呢度啲人好多啦，咁你見到呢個就係月曆比賽，咁呢度咧你就睇到係我抽咗啲人啦，咁我中意呢啲人啦，嗱呢個就有好多人嘅，你自己揀啦，嗰度你就睇到有咩啦，咁你中意C朗定係美斯啊？喺個 comment 嗰度寫啊，咁我而家撈緊。我諗住俾你睇啲嘢啊，睇下先。
OK， 入到嚟呢度成就可以落領取呢啲啦。之後呢，你可以屠夫呢，就可以領取你啲新攞到嘅人，又可以加你嘅直數。咁呢度就係嗰啲組合啦。我最想要應該係呢一個最底嗰個斯朗同温諾費蘭迪斯嘅組合。呢個組合係最好嘅，因為斯朗係我個高詞嚟嘅 ，He's the best。中意嘅話記得 like 及 subscribe， 下次仲有其他 game 推介俾大家嘅話，就 send 出嚟啦。下次再見，拜。